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點樣去觀察對方嘅微表情咧，係對你有意思嘅喎。阿 Sandy 你話？第一點，我哋可以望下對方嘅眼神啦。其實只要停留2至3秒度，我哋可以觀察到對方究竟對我哋有冇一定嘅意思嘅喎。係另外，我哋都可以偷偷地，有時當你中意一個人，我哋就會偷偷地會有時望下對方，觀察下佢，同埋會就會行翻去另一邊，又會再望一望佢嘅。而第二點，我哋又會係偷笑啦，有時對住佢會好自然咁樣就會笑咗出嚟嘅喎，笑咗出嚟㗎，咁樣係。仲有時咧，佢會好中意有身體接觸嘅喎，例如行到去永遠咧想同佢講嘢嘅時候，就會黐埋啲啦，甚至係掂下膊頭啦。咁咧呢個3樣嘢咧就可以好快知道究竟佢係咪對你有意思啦。咁下次你同你心儀嘅對象見面嘅時候，可以觀察下喎。咁如果對我哋呢個 topic 有興趣嘅話，我哋下一期咧會出一啲嘅例子俾你，記得點讚啊！關注我哋，點讚。OK。